講開啦，即係過聖誕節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你細個嘅時候過聖誕有冇一啲咩期待嘅感覺㗎？諗翻起細個嗰陣時咧，就係成班同學仔咧一齊去負責去佈置我哋後邊嗰個大嘅壁布板。係多數都係差唔多臨近放假之前咧。咁啊，嗰一兩日多數都係好 hea 噶嘛，即係唔需要做功課，教晒書啦，又考晒試，考晒試啦，準備放假嘅時候，純粹玩嘅啫。即係一班裏邊咧，梗係有個即係點講咧，有個指揮嘅。哦，即係有個策劃，我想點擺點擺，咁我哋呢啲冇咩藝術細胞嘅咩？或者有個好有主見嘅，我要點樣去做係啦。係啦。哦，對於我嚟講咧，細個咧喺學校入邊咧，最期待嘅咧就係收聖誕卡。嗱，你知啦，收聖誕卡咧，通常咧唔知點解咧，佢係唔會當面俾你噶嘛。佢好多時張聖誕卡個同學會擺喺你張台啦，或者攝響你個櫃桶入邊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每次咧喺個櫃桶咧攞嗰張聖誕卡出嚟嘅時候咧，最期待嘅嘢就係咩咧？就係會唔會自己暗戀嘅女同學送過咗聖誕卡嚟咧？你講緊係中學定小學？我唔話你知啦，係啦。咁啊好多時咧，哎呀，如果當然拆到嗰張係嗰個人，咁啊最開心啦。係。每次拆唔到嘅時候，唉，都懷住一份期待嘅心情，希望下一張會係啦。咁樣好多時嗰個逢親放假之前咧，都係要考試噶嘛。即係無論係聖誕節又好，或者咩節都好啦，我哋逢親一放長少少嘅假咧，啲老師一定會俾一大紮功課你做噶嘛。係啊，仲係比平時分分鐘做得更加多噶。因為先生即係覺得你好似好得閒放假啊嘛，你唔使翻學，冇嘢做，咪做多啲功課咯。嗱，作為一個老師或者作為一個學生，俾你揀啦，你寧願老師俾一紮功課你做，定係佢話俾你聽，你放完假之後要你考試？嗱，兩個都係沮喪噶啦。係啦。嗱，如果對於一啲唔讀書嘅人嚟講咧，考唔考試成績高唔高對於佢冇影響噶嘛，因為佢唔讀書嘛，係咪？但你做功課咧就一定要做噶嘛。即係嗱，做功課都可以亂咁做嘅啫。我知，咁但係問題你都唔可以亂嚟噶嘛，係咪先？你明唔明？但考試係嗰刻啊嘛。考試我淨係譬如話一日、兩日、3日、4日考，你肥晒咪肥晒咯。我可以完全唔需要預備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唔係，如果你做功課嘅話咧，你就每日都要做，係咁做。你俾我揀，我寧願揀做功課，我都唔想要考試。即係考試嗰樣嘢咧，你有個壓力噶，係嘛？即係我溫完書之後，我都仲要唔知道我到時考試攞唔攞到滿分或攞唔攞到高分。但係我做功課，我可以即係嗱，老實講，我可以俾心機啲，頭嗰2-3日或者頭嗰5日谷盡晒佢，即係日日做夜做咁樣做晒嗰樣嘢佢。咁我之後剩低個時間，仲真係可以完全輕輕鬆鬆咁玩啊嘛。